大家好，歡迎大家返嚟 Joanne Realtor 呢個視頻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間獨立屋喺 North Elmonte。呢個 North Elmonte 市係喺Arcadia、Monrovia 嗰啲高校分嘅鄰居。呢一間屋咧，裡面一共有3房2浴，居住面積有1040尺，地大有5829尺。1961年起嘅屋主，大約喺11年前搬入嚟住之前咧，就已經係成間屋做過裝修啦，包括同水管啊、廚房啊、地板啊、浴室啊、所有成間屋都已經翻新。喺最近1個月前咧，就翻新個屋頂，有中央空調嘅位置，附近嘅華人超市、各式餐廳，行路去小學喺前面嗰度。轉左手幾步路就去到一間小學啦 ，Durfee Elementary School。開車唔使半米路上605、10號同埋210高速公路嘅，環境都好幽靜。前邊我鏡頭向緊咧，一立都係嗰啲新屋嚟㗎。馬路亦都好夠闊，有2車位車庫，前後院都已經安裝咗嗰啲自動灑水啦。呢一間細細地啦，唔到1100尺嘅一間獨立屋。佢位置就好靚啦，屬於 North Elmonte， 價錢只係798,888。好，大家一齊入去睇裏面。入嚟，我哋見到呢個係客廳。前邊呢個窗口咧就係新嘅，正話換，大約1個月到。呢邊又有個 fireplace 啦，呢個暖氣爐。跟住入嚟呢個係廚房啦，飯廳。屋裏邊我哋見到所有呢啲櫥櫃地板同埋嗰啲 tile 喺廚房咧。都係大約10年前佢搬入嚟嘅時候就已經做咗 remodel 啦，但係佢 keep 得好好用得好乾淨啦。呢個爐頭都係5火種嘅。睇下呢個洗碗機仲係好好，都好新淨呢個屋主喺度住，佢即係保管啲嘢保得好好啦，好似新咁啦。呢個冰箱都還好。呢條門咧就出去旁邊間屋嘅，一陣我哋會行嗰邊過去。睇翻轉頭呢度咧就係廚房，前邊就係一個飯廳啦。睇下啲櫃都係嗰啲 soft close 嘅，地板都仲好靚㗎。過嚟呢邊手係安裝洗衣機。好，我哋過嚟呢邊，喺呢個走廊度有啲櫃，有啲雜物櫃，上下格嘅。過嚟呢邊手第1間睡房，睡房唔算細，但係都唔係話好大嘅。呢啲衣櫃都係一般嘅 size 咁啦。過嚟係2間睡房，再過嚟呢邊手係一個共用浴室啦。最後嚟到呢個係主人套房，跟住落嚟呢個主人浴室，呢個就係一個浴缸，但係佢個款式咧就比較新式啦，而且比嗰啲舊係大啲嘅。
我哋出去後院，前後院咧都係有嗰個 sprinkler 嘅，自動灑水嗰個功能。後院一棵大樹都冇。屋主大約喺1個月前換咗新屋頂，咁有部分嘅窗口就係換新嘅。過嚟呢邊。呢度就係兩車位車庫嘅後門啦，冇鎖匙，所以睇唔到裏面。呢個後院咧，佢都打理得好乾淨，草就好綠。呢座就係中央空調啦，都幾新淨啊！仲有呢條門咧，就係我哋剛才喺廚房嘅，廚房出嚟嘅就係旁邊呢間屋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熱水爐啦。呢一間係一間獨立屋喺 North Almonte， 裏面咧一共有3房2浴，居住面積有1040尺。地大有5829尺，年份就係1961年嘅，喺大約11年前就全部做晒裝修啦。呢個區咧又方便，靠近605、210同10號高速公路，各式餐廳、華人超市，一切都好方便。行路去小學，呢一間細細地啦，唔到1100尺嘅一間獨立屋。佢位置就好靚啦，屬於 North Almonte， 價錢只係798,888。大家如果想知道更加詳細嘅內容，或者想約個時間過嚟睇下嘅，歡迎打電話揾 Joanne 626-758-8950。最後，我恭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合家平安，每日開開心心。約定你下個影片再見，拜拜。